各位網友，今日高興又同大家講下啲時事性有關 AI 嘅話題啊！咁啊，最近咧香港咧就係有一件係事發生咗咧，機場咧就有兩架嘅無人駕駛嘅車咧就互相嘅碰撞啊，引起咗咧就我哋對咧呢一個無人駕駛嗰種咧就係危險性嘅關注。OK， 連特首都出嚟咧就喺電視嗰度講咧。係我哋係好高度關注嘅，但係無可內地咧，我哋又唔可以避免咧係唔答嘅。咁我覺得咧，本身嚟講嗰陣時呢個無人駕駛咧呢一樣嘢嘅時候，都係大勢所趨啊。咁尤其是咧就係喺馬斯克 Tesla 呢間公司嘅時候咧，喺22號咧喺美國嘅係本身嚟講嗰時候咧嗰個試驗 FSD 一個 Full Self Driving 呢個 Robot Taxi 咧。係好成功啊！咁咧就喺一個好複雜嘅環境底下嘅時候咧，佢都可以咧就能夠掌控，係無需有人咧坐喺側邊。但唔好忘記咧，呢個佢嘅迭代咧嗰個進展咧係經過好長時期10年磨一劍嘅一個努力，先能夠達到呢一個初步嘅成效，去到呢個 level 4呢個成效。仲有好多地方需要改善嘅，包括有一啲咧就本身係落雨啊、落雪啊、暗位啊，同埋突然而來衝出嚟嘅突發事件，咁個系統咧能夠反應得咁快咧，暫時咧都唔係咧係好清晰咁樣掌控得到嘅，仲係喺度咧係一個咧就係試驗同埋咧係實踐當中嘅。咁喺咁嘅情況底下嘅時候咧，如果我哋咧係而家呢個年代嘅時候咧，搭無人駕駛嘅用具咧，係好多時都會遇到噶啦。包括大灣區啊，好多大灣區嘅城市都會咧，你係遇到一啲係無人駕駛嘅巴士啊、mini bus 一啲，好似珠海啊、南沙啊，或者係其他中山啊啲地方。咁香港嘅機場咧，載客嘅兩架巴士所搭嘅人咧，起碼都有20幾人，一個小巴咁嘅狀態嘅。咁啊就個情況點解會撞咧？仲要係喺一個咧就係研究當中啦。當然，咁啊多數都係咧，可能係即係嗰個電源啊，又或者本身嚟講受嗰個系統咧有呢一個老化，出現咗一啲小嘅障礙。咁呢啲咁嘅障礙嘅時候咧，係一定要避免嘅。咁會唔會咧？本身嚟講嘅時候有啲折衷啲嘅方法，我哋可以仍然係保留翻一個人機係互協呢個咁嘅程序。OK。咁多多少少你派一個人嘅時候咧，受個少少訓練去照顧20幾個乘客，咁咧就會較為咧係一個上算啲嘅，以免咧就係真係有突發意外出現嘅時候咧，有人命嘅傷亡咧，到期時先改善咧，就會係絕對係唔係一件好事。咁呢個我個人認為咧，都係可避免係無人駕駛呢樣嘢咧，係將來咧喺任何一個發達嘅係先進嘅城市咧，都會係實行㗎啦。咁我哋咧喺呢一個咧就係安全嘅措施上面咧，再要係加強咧嗰個係管理。咁一定唔可以咧就話因為有某件突發嘅事件出現咗而係停止，又或者咧係唔採用嘅。OK。咁呢個咧，我哋都要向好嘅方面咧去着想、去設想或者去諗嘅。OK， 好，今日我哋咧講呢個話題講到呢度啦。OK 啊，咁咧就我哋隨住 AI 呢一個咁樣嘅係未來10年、未來20年、未來30年呢一個領域係不停嘅發展、不停嘅迭代、不停嘅進步，人類咧會享受到俾我哋嘅一啲係益處。但係亦都要咧係即係提高警覺，以免咧就係我哋太過依賴呢啲咁樣嘅係 AI 嘅套件咧，而製造到係不必要嘅危機或者危險。OK， 好，今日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。如果你對以下嘅話題有你嘅意見嘅，可以喺留言區留言，我哋大家互相討論下。OK， 亦都可以或者係上嚟參加我哋 AI 嘅課程一啲 seminar。我哋到時見啦 ，OK？ 我哋嘅電話係516703，516703，OK？ 好，多謝大家。